啊，咁你哋啲鴿又自己養，跟住煮又兩公婆煮喎，老闆娘。哇，即湯即整啊！呢個咧就係老細嘅招牌嘢，生焗鴿啊！呢個先係好嘢啊！我就冒住個湯嚟啫嘛。哇！哇！睇窿碌到先。啱先經過見到一個大嘢，叫做滑鼠啊！嚟到江門呢度咧，發現咗一間好隱蔽嘅鴿場，得嗰幾張台仔。老細咧喺嗰度養鴿，咁啊喺呢度煮，兩公婆做嘢。一落車聞到好香嘅味道啊！哇，炆嘢喎！老細，等打電話嚟訂咗煲鴿湯啊！煲鴿湯坐嗰邊啫。哦，你啲係中鴿定乳鴿啊？我中鴿，即係都係現整現湯嘅喎。個煲我哋嘅，提早咧就叫老細咧幫我哋煲定嗰個綠豆老鴿，都係家庭作坊咁嘅啫喎。呢個煤氣爐仔嗱，呢度係煲緊鹽油飯，好隱蔽，而且台唔係好多就得，好似4-5張台嘅，全部都係自己養㗎呢啲。係啊，我哋有個鴿場啊嘛。老細，鴿養幾耐啊？呢個就唔得，即係一般都要提前訂定到咁點嘅。到就唔使等啦。啲中鴿啊點賣啊30蚊一隻， ？30蚊一隻，老鴿啊60。基本上都5、6、7。佢仲有魚食啊！哇，咁多嘢蒸嘅一條鯇魚，呢個係咩蒸鯇魚啊？酸菜魚。哦，咁整嘅酸菜魚啊！係啊，好食嘅。哇，好似好香咁。木炭焗鴿、水浸鴿、鴿湯啊，要訂紅燒鴿、雞、酸菜魚冇㗎喎，係得啲幾味嘅啫。咁啊，我又整個圓盤焗鴿試下咯。呢啲啊等於熟炸係嘛？係啊。啊，咁你哋啲鴿又自己養，跟住煮又兩公婆煮喎，老闆娘。係啊。真係乜都親力親為喎。得㗎係嘛？得啦，你哋啲湯都熟啦。哦，紅燒中鴿。哇，好熱啊！哦，唔係好脆嘅，佢呢個紅燒，睇起身咧就一般，因為佢啲皮唔會好脆，頭先一擘開隻皮就知㗎啦。佢咧就係熟炸嘅，並且我見佢冇乜脆皮啊嗰啲工序。啊，但係幾香，食啊幾好食喎，好滑嗰啲鴿，好汁水喎。佢缺點就係唔脆皮，鴿味夠啊，而且一啲都唔酥啊。我建議都係唔好點呢個點個鴿湯同埋一陣嗰個生焗鴿試下。佢呢度特色仲有係嗰個鹽焗鴿啊、藥膳鴿啊嗰啲，呢個唔係佢特色，乜食啊好食，見佢啲油偏深色啲，都係豉油皇啊、鹽焗啊、生焗啊比較好啲。個鴿啊幾好食喎，即係啲鴿汁靚啊，但係紅燒佢呢度啲手法就唔得，佢整得好一般，啲水準唔得，呢度啲紅燒。但係啲煲湯啊，值得嚟啦，我覺得正喎，啱啱好啊，陳總1個零鐘，好足料啊！陳皮、綠豆呢個先係好嘢啊！我就冒住個湯嚟啫嘛，頭先個紅燒鴿只係諗住啊，都係脆皮啩，咁我平時食開嘅都係炸嘅乳鴿都係咁嘅。點知呢度啲炸嘅乳鴿唔係好得嚇，但係個湯咧聞起同埋睇起身都得，試試先。哇！掂水啊嗱，我話得㗎啦，好香嘅陳皮味，同埋啲綠豆又煲得啊，夠綿嗰啲鴿夠身，煲出嚟好清甜。佢啲嘢湯咧有陳皮同埋綠豆嘅香，跟住仲有嗰個鴿味嘅甘甜，鴿質好啊，一啲都唔騷，冇嗰啲鴿嘅騷臭味。哇！老細自己整嘅辣椒豉油，啲鴿質靚嘅，都係中意食啲原汁味。煲完湯都幾滑喎，啲鴿咬吉啲啊！一隻老鴿真係夠，啲骨咬住啲雞骨好硬。如果係一咬起身嗰個骨好似蔗渣咁腍嚼嚼嗰啲咧，就證明隻鴿唔夠老，就話你啦。老鴿佢就係養得夠耐，佢鴿味夠啦，氨基酸先豐富，你煲嘅嘢湯先甘甜味㗎嘛出。太嫩嘅鴿煲湯就俾唔到呢隻味你嘅。哇！正！因為頭先老細都話啊，佢呢度啲老鴿60蚊隻嘅，呢啲先叫一鴿定三雞，真係煲出嚟嘅湯，嗰種甘甜味真係唔一樣。呢度啊，生焗咁喺隔離，點解唔喺嗰度用啲煤氣爐焗，整啲炭嚟焗佢嘅？啊，那火力嘢，佢啲木炭啲人中意啲㗎嘛，氣味啲人又唔接受㗎。哦，一般焗幾耐到先好啊？咁都係咪要焗哦，半個鐘㗎，要焗半個鐘㗎喎，用嗰啲炭火啦，慢慢興佢，慢慢遮佢喎。我見你慢慢遮佢要反好多次喎。
粉咁啊吹袋。哦，驚佢燶。哇，係，次真係好香啊！逼到夠晒乾身喎，即湯即整啊！呢個咧就係老細嘅招牌嘢，生焗鴿啊！佢落有啲麵豉醬，有啲草果粉，跟住薑、豉油、蠔油咁，正啊！即湯即焗即食。呢個爽啊！啊幾入味喎，得啊呢個，你睇又爽又滑又香，呢個幾好食。因為新鮮啲鴿咧，佢啲肉唔會霉嘅。如果係嗰啲湯凝晒，擺咗幾個鐘嗰啲出唔到啲效果。睇下呢度咧，鴿皮爆得好香嘅啫。如果唔中意重口味嘅咧，就唔好點。好似陳總咧就唔中意呢個口味嘅，但我覺得幾好食。如果中意係原味嘅話，建議都係鹽焗啊、藥膳啊，或者係煲鴿湯啊、打邊爐啊，就唔好紅燒。唔建議紅燒，真係唔好。你呢度主打都係整啲住家菜口味喎。我哋一般都食白鴿為主嘅。哦，落單鮮湯。落單鮮湯啊嘛，我哋啲全部都新鮮嘅。咁啊埋單7隻鴿，297蚊。紅燒就35，咁焗就30。開咗好耐㗎，你呢度。好味啊！我哋呢度做咗養白鴿養咗21年啦。哇！養咗咁耐啊，養白鴿都。係啊，嗰條公路嗰度都係我哋啲鴿場嚟㗎，徵收晒㗎嘛。呢個鴿場咧，啲鴿真係唔錯。咁你哋如果過嚟嘅話咧，就唔好介意佢呢度啲環境啊差啲，偶爾有啲烏蠅飛過。仲有唔係咁建議點個紅燒鹽焗啊，煲嗰個鴿湯真係靚啊！咁仲有嗰個炭焗鴿都唔錯，我覺得嚇咁啊，陳總唔係好啱味。咁啊，其他都 OK 嘅。食完個鴿之後咧，我哋開車半個鐘咧。嚟到月山鎮呢度有條3.3街嘅，呢邊咧好熱鬧，好多呢啲下午茶啊、小食類啊、啲糕點啊嗰啲，成條街都係啊，熱鬧到。呢個集市持續咗幾多年啊？好早咯，10幾20年啦。哦。跟住冇咁多間，而家就多啦。啲老一輩嘅都中意喺度飲下午茶嘅喎。係啊。過嚟呢邊咧，感受下氣氛真係好過癮啊！順便食下啲特色小食。呢個要一個，呢個要一個添。收幾碼？兩個。要個菠蘿包，有咩餡㗎？有咩餡㗎？使錢隻啊？1個換1隻。呢度幾點開㗎？姨？12點啦。開到幾點啊？開到天黑。哦，開到天黑，好鬆軟好化喎，真係喎！哇，好多菠蘿啊！哇，呢度菠蘿包真係有菠蘿，好熱啊！好醬啊，好化啊！嚟得呢邊嘅話，真係要嚟一次啊，好正！一個豆腐花。豆腐花麻啊，打包麻。啊喺度食，哇喺度賣晒咯喎！係啊，自己整啊。每一日都咁熱鬧啊！週末最熱鬧，平時都幾多人㗎。啊係喎，個豆腐花又幾好食喎！係全黃豆㗎，哦係黃豆自己磨㗎。你哋唔係電視台嗰個啊，我好似睇見你哋係。唔係啊，唔係。哇！呢度啲嘢係幾多人買嘅？我中意佢嗱，頭先食咗幾間都覺得啲嘢好食。係啊，都幾好食，個個都係我點讚嘅，好食嘅。諗唔到一條咁唔係好長嘅街咁熱鬧，並且幾檔啲出品都好食。西岐馬都幾好食嘅。係啊，我買咗啊！買咗啊，我買咗啊！啲沙琪瑪要試下啦。唔使啦，我哋唔使啦，我哋要時我就自己買食㗎。嗱，試下啦。唔使客氣。你哋食啊。你哋慢慢坐下先，我哋行下先。玩下啦。睇下呢條街熱鬧到，啱先試咗好多間咧，都好食嗱！而家即刻打包啊嚇！江門仲有好多特色嘅碉樓啊，同埋嗰啲舊鎮古鎮添嘅，咁我哋咧會繼續去發掘更多好玩嘅地方，同埋更多江門嘅特色美食。